類風濕關節炎一定係發炎而引起嘅。咁點解會發炎呢？就裏邊有痛症。嗱，今日喺餐廳度同大家傾偈啊，咁啊收音嘅問題啦，所以就要將支咪咧遞翻近啲，如果唔係咧收到比較多周邊嗰啲音樂聲，就蓋咗我呢一把聲啊。咁今次同大家分享嘅故事咧，就係類風濕關節炎嘅個案，咁啊我都有呢啲 case 嘅。類風濕關節炎嘅個案分享啊，今日同大家講下呢一個故事嗬，咁啊都係真人真事嚟噶啦，當然。咁我哋成日都建議就係知道有問題咧，就最好就提早將佢搞掂啦，就唔好話一拖再拖。如果拖到咧啲手指已經攣晒，好似啲蓮花手咁樣咧，咁樣就真係比較難搞啦。但係如果你喺痛嘅初期嘅話咧，你去治療佢，或者係我哋叫藥食同源啊，用比較多少少份量嘅東西嚟到食翻好佢嘅話咧，呢個係絕對係有可能嘅，因為呢個 case 咧都係好成功嘅。呢一件事咧都發生喺2018年到2019年之間嘅，咁啊都係一樣啦。有一位朋友係朋友個媽咪嚟嘅，咁啊其實走嚟揾仔，咁啊咁啱知道我賣保健品啦，咁啊傾開偈。咁佢就同我講，隻手指咧已經開始啲關節啊，一節一節咁樣痛，咁啊同埋已經痛到咧係接唔到衫啊。咁當時咧佢就未夠60歲嘅，咁佢就身兼三職，係3份兼職，其中一份咧就喺嗰啲時裝店嗰度做接衫啊。佢話根本咧已經係接唔到衫，因為太痛，我啲手指係一節一節咁樣痛。咁呢個咧一定係類風濕關節炎嗰個先兆啦。咁同埋佢睇西醫嗰陣時咧，嗰個類風濕指數咧都幾高下。嗱，如果喺醫學角度嚟講咧，類風濕關節炎嘅起因咧就話自己嗰啲細胞認錯自己人，就自己人打自己人，就搞到亂晒大龍，所以咧就將啲關節就開始搞到佢彎曲。但係如果我哋喺營養角度嚟到補充翻嘅話，我哋一定要認同人嘅身體係要靠營養補充而到生存，而唔係靠藥物嚟到做出嚟嘅。嗱，再簡單啲講就係話，人嘅細胞係一粒粒咁樣構造出嚟，咁細胞係靠乜嘢？靠營養啦，靠我哋嘅食物啦，並唔係話靠藥物嚟到將啲細胞生長出嚟嘅。嗱，我哋個身體咧，其實有一個保護機制嘅。當我哋身體如果覺得有唔舒服嘅時候咧，佢就會俾一啲痛我哋嘅感覺，等我哋知道呢度有缺失啊，我哋要注意翻。嗱，所以當我哋嘅身體咧俾信號俾我哋話呢度唔舒服啦，咁我哋一定要注意啦，同埋要知道個問題喺邊度，究竟係爭咗啲乜嘢令到個身體會發出呢個信號唔舒服咧？嗱，最簡單嘅講法，類風濕關節炎。類風濕關節炎一定係發炎而引起嘅，咁點解會發炎呢？就裏邊有痛症。當有痛症有發炎嘅跡象嘅時候呢，我哋唔係話就咁樣食一啲藥呢，將佢夾硬撳住咗佢，即係話好似講得俗語啲臭屎密冚啊，冚住佢就當冇事發生過。咁其實我哋調翻轉頭呢，我哋要將嗰堆嘢呢翻佢出嚟，將佢清咗底，咁樣先可以將佢徹底根治。如果唔係呢，佢遲啲又再發翻出嚟，又臭翻，咁啊即係盞搞。講翻啲比較近期啲嘅個案分享咁有個朋友咧，咁佢就不嬲耐唔中咧都要玩下瑜伽嘅，咁但係發覺咧而家佢自己做嗰個蝴蝶拍咧，即係隻腳搭上嚟喺度搖個大髀嗰陣時咧，發覺個左腳就搖得比較好啲，但係個右腳咧嗰條筋就扯得好行啊，覺得好痛啊，咁啊做唔到蝴蝶拍嗰個效果出嚟。另外有一位朋友咧，佢就好得意，因為血氣唔好啊，佢每一次坐咧坐得耐咗之後咧，例如超過30分鐘左右，咁佢一起身咧，佢行路嗰陣時咧就要好似螃蟹咁樣打橫行，要行翻一陣間，跟住佢嗰啲腳先至會行得順嘅。嗱，以上呢兩個個案咧，其實都係同啲筋腱有關。咁我哋啲筋咧掹實咗，血氣又唔好。其實人嘅血氣咧係最緊要嘅，因為係貫穿全個身體噶嘛。咁你如果血氣好嘅話，你啲筋腱鬆軟翻，咁你自然嘅話就會行得舒服好多。呢啲最簡單最直接嘅增強血氣嘅方法嘅話，就自己不妨喺屋企咧耐唔中拍打下啲穴位啦。咁如果可以嘅話，就可以試下呢一隻銀蜂蜜。銀蜂蜜咧，佢舒筋活絡得幾好，同埋佢係有消炎嘅作用。銀蜂蜜咧，佢除咗可以保護翻我哋啲筋腱鬆軟翻咧，佢仲可以幫助我哋吸收營養，因為其實佢個酵素酶咧係好有作用。銀蜂蜜裏邊嘅酵素酶咧係幫我哋身體吸收營養啦，所以有啲朋友咧佢個案分享都好得意，佢話食咗銀蜂蜜之後咧，佢會覺得第二朝瞓醒覺咧放屁咧都大聲啲嘅。點解咧？因為血氣足啊嘛。嗱，銀蜂蜜咧今日就講住咁多先，因為餐廳要清場，餐廳要清場啊。咁有啲咩查詢嘅話就歡迎 WhatsApp 留言俾我哋啦，咁我哋都會好樂意解答大家嘅分享嘅。